Hello， 導演你好 ，Hello， 可以企喺中間俾我哋傳媒朋友影兩張相先啊吓，唔該晒導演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晒，有請導演留步啊吓，難得請得你嚟咧，一定要同你傾下偈先噶。咁咧就知道其實咧你之前都有做過全民造星嘅評審啦，會唔會可以透露一下俾小 tips 我哋11強落嚟嘅評審準則係啲咩咧？好似第一屆咁啦，邊個唱得好、跳得好、表現得好，咪揀佢。係，咁所以希望佢哋今日個個都可以表現得好好。希望佢表現好啲啦，落力啲啦。落力啲，好。喜劇元素姜濤啦，因為佢係有 performance 係有嘅。比賽從來都係殘酷嘅，過去咁多年咁多屆，有人留低，有人離開，有啲人俾人記得，有啲人俾時間沖淡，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新生嘅舞台上面嘅1分1秒，盡力做好自己，講作品説話。但有樣嘢真係要問，關於下面要問你啦。前兩日咧，我哋喺呢個場咧做一個倒數 show。你個台嗰陣時好感性，跟住有姜師兄就埋嚟同你講一啲嘢。跟姜師兄同你講啲乜嘢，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好啦，咁當時阿姜師兄就過嚟問我點解你喊啊？跟住我答佢點解喊？跟住佢又叫我加油啦。跟住因為嗰陣時我就話從來未試過面對咁多觀眾啦，喺咁大個場度唱歌啦，仲要咁啱跨年。然之後我好感動啦。然之後佢就話我之後會習慣呢啲嘅歡呼聲，呢一啲嘅觀眾。歡呼聲，好，繼續好好咁享受，好好學習。全民造星6嚟到第6屆，我哋都經歷咗差唔多8年嘅時間，數數手指，真係一段唔短嘅時間。不過諗翻轉頭，所有嘢都係由第一屆開始，或者由佢開始。我哋嘅表演嘉賓姜濤。將風沙一口山吞，企得穩，
未被腐蝕碎我的心，輪廓卻有千斤。一發生一種勝劣勢亂噴。Can you see my heart is getting bold? Come on, let desire take control. Like rolling thunder in the show. When I say go, go. Not giving in to the pressure. When I say no, no, just let it out to be power. When I say turns into lava, lava turns into boulder, boulder turns into boulder.